哋事前已經抽咗4個觀眾出嚟玩呢個遊戲㗎啦。咁但係究竟今日我哋食嘅係咩咧？麻煩 Stanley 哇，好熱啊，好熱啊！哇，好好氣啊，好中意做戲啊！哇！食物咧，好多香港人都好中意食嘅。聽聞咧，佢以前咧係一啲乾糧俾人攞咗喺手度啊，翻工嘅時候嗰啲人嚟食嘅。係啦，咁黃色嘅咧就係黃糖啦，然之後白色嘅咧就係白糖，又或者係椰汁㗎。大家手上面有冇缽仔糕啊？喂，舉起嚟睇下先。OK，not bad。咁就食住傾咯，我哋好唔好？隨便起飯，隨便起飯。食白色先。問下你哋啦 ，Stanley，你中意食椰汁定係黃糖咧？拎住椰汁係咪中意食椰汁啊？平時唔係，我細個係真係成日食黃糖嘅，因為我通常放學咧嗰啲時間，媽咪就會俾幾蚊我去街市就買個缽仔糕食㗎，仲要係多豆嘅，所以我而家揀啲多豆嘅先。OK，即係顏色唔緊要，最緊要多豆。係啦。我見到阿姜又食一啖黃糖，又食埋。有好多啊！你哋隨便。我哋等翻食㗎呢度。等下先，我哋應該有其他要做嘅。係。好，冇人聽嘅。唔係啊，咁我哋頭先講有好大膽嘅，因為我哋有食得到快會有嘢送㗎嘛。咁其實你哋會唔會考慮自己內部搞一個比賽，自己捐啲禮物出嚟？跟度有一度啲禮物送，有送。即係呢排有啲咩？用㗎，用唔着，我會送俾大家。佢用咗牙籤，大家唔計 OK 啦。係，我送咩架車？佢 P 牌都係送俾大家。係啊，佢唔要啊呢排。喂，咁架車我有啲興趣，我想食喎。連排費，我要個 P 牌。有個車位咧，俾我食得快過就可以啦。喂，嗱，講真，傾到咁上下，不如喂 Ian，係點啊？交多架車有冇所謂啊？我啊，係啊，佢有好多嘅，缽仔嗰個。咁啊，缽仔糕唔係佢嘅咩？車呢一 part 係缽仔糕咧，我可以交缽仔糕出嚟成盤咯。OK，好，缽仔糕可以。啱啦，喂，你哋遲開 show，即係有陣時代訂缽仔糕起身。即係肚餓咪食咗，係啊，夠啦，講到咁上下夠啦，因為即係我哋啱啱都係要爭奪架車，就我哋自己爭奪啦。5000蚊又俾觀眾爭奪啦。一陣請我哋4位嘅觀眾出嚟先。OK。阿企你自己嗰個要快過我先得㗎喎。你就完成到呢個。一齊玩啊！你試唔試下？教學級別啊！你阿姜試下超越啊！係啊！我試下一次先。人多啊，冇得攞喎。你舉手試下嗌咗一次先，睇下。我一次。你呢個係咪好難講啊？呢個係少容易。係啊，要好有勇氣，因為全宇宙啊嘛。係啦，你哋出得嚟，我信你有勇氣嘅。不如試一次，嗌下得唔得先？一人面前有一支咪，我哋試嗌咗先。我哋連對白都寫咗喺呢度俾你哋。我係全攞奧斯卡差唔多。有嚟捉係一樣嘅。下一位。我過去先，冇錯，打孖有2個，係啦，時間關係，仲有咯，唔阻大家，3、2、1，開始。哇，姜濤你贏啊！我覺得要贏，係咪要贏啊？哇！5000蚊簽獎額喎！快啲，嗰度片！ 5啖係咪食到1嚿啊？應該。你吞埋。我唔知，我借個稿食。一啖，你講緊啲嘢噃而家。好飽啊！三分一係一啖。食一嚿算啦，我咁樣搞法啦，你哋。而家賽事去到呢度咧，大家都仲係有1個半嘅缽仔糕未食。差唔多啦，呢個差唔多先。空肚入嚟可能會。OK，大家都要食咗第一嚿啦。係啦，大部分人都食，加油啊！你得㗎！我哋全個觀眾為蛋氣食，頂埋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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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我哋姜濤已經準備你食第3個啦。佢哋食咗哇！大家食緊第2個啦已經。你仲食緊第1個啊？強！我咪煮就最快。你會得到5000蚊嘅真係。係啊，5000蚊。姜濤會得到呢個5000蚊啊！你有翻自己架車。喂，唔係喎，原來做第1個啊！我以為差唔多食完。大家唔好夠3位叮當碼頭嘅而家，有嘢幫你手，俾啲水你送下先。我食咗3個。要個嘴冇晒㗎，你慢慢食，慢慢食。你要唔要舉手講咩？全世界最快咁就可以呢個全宇宙食缽仔糕最快嘅人。冇錯，佢已經成為咗啦。佢已經成為咗。今日阿姜係俾條路大家行。全宇宙食咩啊？缽仔糕。恭喜
恭喜你今日賺咗2個缽仔糕，你仲贏翻自己架車，仲玩緊㗎？唔係喎，而家第之後每一粒嘅紅豆係咪爆開個香氣？而家2粒，你食完就好攞起支咪，然之後講你要講嘅嘢咯喎。係你呢個嚟，肯定就是你啊！肯定就是你。而家我身邊有2位都係全宇宙食杯公眾派嘅兩個。姜濤唔使介紹啦，咁你都介紹下自己，因為你哋而家係同 level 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咁啊，男女子組喎。決賽。我叫 Doris。點稱呼 ？Doris，恭喜晒你，恭喜晒你。咁佢都可以得到嘅獎品係冇錯。恭喜晒！嘅信用卡簽獎啊！犀利啊！好啦，嗱，咁今日咧，我哋10週年繼續跑咧，已經圓滿結束啦。咁開心。Jeremy 點啊？頭先嗰個環節有啲咩同大家講下先？有啲咩環節啊？Omakase其實我覺得係好有意義嘅一件事啦，希望之後可以幫助更加多唔同有需要嘅人士啦。OK，thank you。咁